屋企有新鮮嘅淮山咧，唔好淨係識得煲湯，整翻個淮山炆豬手咧都正到飛起。咁樣炆出嚟嘅豬手 Q 彈軟糯，肥而不膩。淮山吸收咗汁水同埋油分之後，更加粉糯清甜，真係好食得嚟又有營養。今日收啲新鮮挖出嚟嘅焦作爐土鐵棍淮山，但見到未啊？仲帶住少少泥嘅。但見到佢好攣咧，說明佢係爐土種植喎。因為啲爐土咧好硬嘅，所以佢生到彎彎曲曲嘅。佢密度咧比較高，所以好硬嘅。見到咩黏性蛋白都特別多嘅。唔單單煲湯好食啊，用嚟炆豬手咧都好食啊。佢唔會炆到溶溶爛爛。如果啲菜淮山咧，佢一炆咧就會爛晒。但我哋呢個爐土種植嘅鐵棍淮山咧，炆完之後都會好粉糯嘅。嗱，冇睇佢咁樣衰啊！焦作鐵棍淮山咧，先可以做到藥食同源嘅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將啲皮刨走佢。當地人咧會連皮都一齊炆嘅喎，話啲皮咧都好有營養價值嘅。見到毛孔特別粗，有紅鏽斑未啊？呢啲咧都係爐土淮山嘅特徵嚟嘅。嗱，炆嚟食咧，我哋切大碌啲都唔怕嘅。焦作鐵棍淮山炆完之後咧，都會好粉糯，唔會溶溶爛爛嘅。今日咧趁新鮮炆咗2條淮山，飯都唔使煲啊！炆完之後啲淮山咧好好食嘅，好頂肚嘅。買翻嚟嘅豬手咧都可以處理一下。我哋先啤水，將啲血水咧啤出嚟。嗱，中意食肉多啲咧就買豬手，適合炆嚇。豬腳咧適合煲湯嘅。嗱，啤到個白雪雪咧咁 OK 啦。咁樣炆出嚟嘅豬手咧先清爽嘅。想徹底去除豬騷味咧，啤水仲未夠，仲要飛水。嗱，記得要凍水落鑊，再落我哋嘅去豬騷3件套，薑葱同埋白酒。記得一面飛咧，一面撈走浮沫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浮沫咧又會黐翻喺豬手上面噶。嗱，飛乾淨咧，唔使洗啦，已經好乾淨啦。爆香啲薑粒嘅米，將豬腳咧倒埋落大火炒佢，炒到乾身出油咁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咁樣炒過啲豬手咧香好多，又冇咁肥膩。依家咧就可以調味啦，落3茶匙頭抽，1匙羹柱侯醬，少少老抽上色，擠一圈蠔油提鮮，再落1茶匙糖，2茶匙鹽。嗱，先冇急住放水先，繼續將佢兜香，將醬香味咧炒出嚟。等啲醬充分包裹住豬手之後咧，就放水啦。記得要放滾水啊，放凍水咧，啲豬手咧會收縮，會變韌嘅。落滾水將佢浸住。嗱，落多啲水都唔怕嘅，等淮山咧好吸水喎。我哋先吸過去，用細火炆佢半個鐘，咁樣但係炆咗半個鐘啦。依家咧就將啲淮山倒埋落去，吸過去再炆多佢20分鐘，叮叮叮又炆咗成半粒鐘啦。啲豬手已經炆到好軟糯、好 Q 彈噶啦。淮山咧就冇溶溶爛爛，炆得好粉糯。啲淮山吸飽晒啲精華汁水之後咧，變得好好食。最後撒一陣迷釀葱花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呢個淮山炆豬手咧真係超級好食，哇！咁大一兜咧，全家都夠食啊，好滿足啊！淮山炆豬手咧就係咁簡單啦，大家快啲試下，超級好食又有營養。哇！啲淮山好粉啊！吸咗味汁之後咧，好好食，正啊！試下豬手先，Q 彈彈，好入味啊！淮山冇淨係識得煲湯啊，呢個淮山炆豬手咧真係好好食，肥而不膩，正，超正啊！淮山炆豬手，哇，好正啊！幾靚呢個？哇！炆腍咗豬手咧，細仔都食得到啊！好味嘛，弟弟？好味。啲淮山吸收咗豬手個味，好香，好綿，好粉啊！好好食。唔使食飯，咪食淮山。煲飯，今日咧就係唔使煲飯，食淮山飽。做主食做早餐都好啊！啲淮山好有益㗎。即係如果菜淮山咧，佢炆到溶溶爛爛啊，但係我哋呢個焦作鐵棍淮山，佢炆完之後都好粉啊！好食雪糕咁啊！哇！豬手好 Q 彈啊，好好食啊！好入味啊！正正啊！食多啲啊！